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係我哋臨考 UTC 嘅尾2日，因為我哋依家喺沙田嘅 Starbucks，我哋依家就要溫數學同埋 science，一啲都唔係，因為佢冇返3日。唔係 science 都唔係。science 我冇聽，science要翻譯咯。好啦，就係咁啦。跟住之後咧，咁因為之前錄咗音我就唔錄啦，因為咧我部手機要嚟 check 翻譯嗰啲嘢，因為真係唔係好啦。多謝。咁我哋今日嘅溫書就係兩個夾埋做一條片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剪咗少少片，跟住而家就沖涼。唔知點解我個喉嚨好唔舒服，但係我把聲應該冇好奇怪嘅。我而家沖涼啦。大家好，我係蘇怡。今日係考完英文嗰一日。今日覺得幾恐怖下嘅，因為咧喺我哋上堂嘅時候咧，我哋嘅英文老師咧係即刻改咗我哋今日份卷，但係冇改到我嗰份咧，係算幸運定唔幸運，反正聽日就要派，所以我而家係勁驚嘅。然後而家係幾點咧？俾大家對下時，等一陣。已經係12:02啦，係冇錯。點解我對呢個時間仲唔瞓覺？呢個細路嘅作息真係唔啱。我係首先書未温完啦，仲有咩？未執好嘢啦，然後未寫好筆記啦。我而家唔知自己可以做咩啦，我就已經認為自己啱啱係唔應該打波嘅，因為學校唔知點解都係要打波，所以咧我今日有一段時間都拎咗去打波，冇去温書好。但係呢個唔係藉口，我會努力嘅，盡量好。呢個應該係難得嘅一個開場，因為平時我都唔錄嘅，淨係喺度錄我自己温書縮時咁樣嗰種。呢個角度真係好醜，借佢先。咁然後就係有一堆筆記喺度啦，即係唔係筆記，要温嘅嘢都密密麻麻咁樣嗰啲，已經
寫咗少少即係重點字眼出嚟咁樣嗰啲，係冇錯，我會喺度畫畫嘅，覺得鼓勵自己嘅感覺。然後呢個係新嗰一個，啱啱寫咗少少嘅，然後係要而家由頭溫到落尾溫一次，之後仲有一課係未溫嘅，所以仲有1個鐘頭，睇下我可以極限溫到幾耐咧？我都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到底。咁我哋而家開始溫書，Go Go！